扭計、發脾氣、唔肯做功課，都係為人父母永恆嘅難題。今輯《天下父母心》揾嚟唔同範疇嘅專家，幫大家透視小朋友嘅內心世界，揾出問題所在，喺成長路上與孩同行。咁快走喎！我唔要翻屋企，我要喺度玩。點解星期日要學彈琴，唔可以去玩啊？點解我想你哋注意下我都要俾你哋罰企。Excuse me， 哥哥。歌手可南個仔Eugene活潑好動，可以話係屋企嘅小霸王。同好多嘅小朋友一樣，佢最中意就係去公園度玩。佢都係一個好 energetic 嘅小朋友嚟嘅，所以每一日都要俾佢去公園啊，俾佢用下啲能量先。其實我覺得今日算係乖㗎。即係由我哋去公園玩啊，跟住之後好啦，話離開公園啊，佢都冇乜點扭咧，即係都跟住你行咧。其實都佢已經算係好好嘅，特別是食嘢嘅時候咧，其實佢今日坐喺度嗰個時間，都個頻率都算好高，又冇話離開得太遠。你做乜咁急嘅？每逢假期，可南夫婦都會帶Eugene出街同佢飲下茶。不過咁活潑嘅Eugene又點會肯乖乖地坐定定啊？但係曳起上嚟都好曳啊！平時帶佢嚟飲茶，佢就坐得一陣嘅啫，坐下冇耐性，有陣時又抌下啲碗碟落地下咁樣咯。佢要走放氣啊，係嘛？中意敲咯，可能係想引人注意啊！一唔肯食嘢嗰陣時咧，佢就墜落地下咯。你要去邊度？去邊度？咁我通常跑嚟跑去啊，走去睇下魚啊，最緊要對佢有耐性啦。尤其是佢呢個年紀，我覺得仲係成長階段。每次去完街返屋企，可南就會受到耐性嘅考驗啦。好，撳呢邊，係咁啊！開始。每次出完街翻到屋企嘅時候，佢就好似唔想翻屋企咁咯。譬如撳 lift 啦，佢一定要佢自己撳。佢撳唔到嘅話，佢就會係咁瞓地攣喊大嗌。係點啊嗱？陣間嗰啲半山呢半啦。跟住就會喺門口嗰度係咁喊啊，跟住就攣地啊。就係因為呢一樣緣故，令到我有時都好矛盾。咁小朋友梗係應該要多啲出街啊，即係睇到其他嘢啊。咁但係咧，就係因為佢每次翻嚟都有呢個情緒喎。咁我就要有一個心理準備，我帶完佢出街，翻到嚟佢就會係咁咯。我覺得佢咧係乖嘅、聰明嘅，但係咧佢嗰個曳嗰個反差位咧係好大個 difference。冇佢辦法啦，我又試過氹啦，跟住抱住佢咧，佢只會不停咁打我啦。試過攞玩具、開電視，用好多嘢去嘗試氹佢都冇用咯。有時佢呢個喊緊嘅 moment 咧，我哋逐啲講句咧，覺得好似上咗身咁樣咧。我係控制唔到佢，我又唔知佢想要乜，我問佢，佢亦都唔會答我。咁我又唔知佢嗰刻嘅需要係乜，我只可以確保嘅就係佢喺呢一個安全範圍以內，跟住佢唔會整親自己，佢可以繼續去喊去宣泄。真係要由得佢喊到佢已經筋疲力竭啦，冇晒 energy 啦，咁佢就瞓着咗覺啦。
我一定要灌輸正確嘅嘢俾佢聽先。點解你唔可以瞓喺地下？係因為你會阻住到人哋，同埋地下會污糟，同埋會話俾佢聽，你咁樣喊，我唔知你想做乜嘢，我幫唔到你。除咗出完街會扭計之外，Eugene每次食飯都坐唔定，周圍喐，一餐飯喐下就要食幾個鐘。佢平日食飯會走嚟走去咯，我諗睇佢心情㗎。肚餓嘅時候咧，佢想食咧，佢就會可以食得好快。但係咧，佢可能又唔係太餓啊，冇乜胃口咧，佢就真係你追佢成2個鐘頭，追住佢攞住隻羹，佢都唔會食咯。佢如果未食完，我哋唯有出殺手鐧。個殺手鐧就係電話咯。佢一拎住個電話咧，就可以好 focus， 跟住就不停自己喺度玩啊，已經識得自己揾啲卡通片嚟睇啊，係唯有呢一樣嘢幫到佢嘅啫。咁佢係我個仔嚟㗎嘛，佢生出嚟都一定係某程度上一係就似爸爸，一係就似我，咁一定係關遺傳事嘅。咁所以我不能夠怪晒佢，咁可能真係有啲 DNA 出錯咗。小夫唔玩車仔嗰個都話多。可南對仔仔百般遷就，但係 Tommy 對管教 Eugene 就有另一套睇法。我就唔會話俾嘢去氹佢嘅。如果佢喊，我又俾嘢佢，佢自自然然佢會用咗呢樣嘢做武器嘅。嚇，佢想要嗰陣時候咪喊，佢咪掠咯。咁但係我可能會引誘佢，可能有陣時候我會街度攞啲糖啊，喺屋企可能會用個電話，就話你收聲。如果你收聲咧，你唔喊咧，你乖咧，我就會俾粒糖你食啦。咁佢自自然然就會學習咗，哦，原來我乖嗰陣時我就會有嘢嘅，我喊嗰陣時反而冇人理我嘅。對於可南夫婦嘅疑問，我哋揾嚟對管教兒童好有心得嘅社工 Raymond 嚟觀察一下 Eugene， 希望可以幫佢哋一家揾到答案。頭先我哋觀察到咧，我見到 Eugene 本身係一個好活潑嘅細蚊仔，亦都係一個好有能量嘅細蚊仔。前面咧有小朋友阻佢咧，佢好自然就想推開佢。咁我知咧，其實佢唔係想 hurt 佢嘅，不過咧因為佢阻住佢嘅目標，咁所以咧佢就想衝過去。我估咧呢個亦都係你嘅小朋友嘅性情嚟嘅。所以當你再去俾機會小朋友去再發展咧，譬如有啲比較動感啲啊、力量大嗰啲活動咧，可能會啱你嘅仔仔多啲。喺呢個階段咧，特別係一個2歲 BB 咧，佢係一個自我世界嘅階段嚟嘅，所以佢慢慢長大咧，開始接觸咗人群咧，原來咧慢慢去分辨得到，唔係樣樣嘢我想要就即刻會有嘅。佢每一次佢喺電梯度，佢一定要自己撳 lift，就算俾佢撳咗，佢都唔滿足，佢仲係有一啲嘢係佢想要求自己做嘅，跟住但係做唔到咧，跟住佢就會喊得好勁啊！係啊，因為佢一下子開門就入去，咁佢覺得唔好玩。我哋試下咧入門口之前，同佢一齊數1 to 10。本來呢件事佢唔中意，變成一啲有趣味嘅事情。睇下個效果又會係點啊！我見到咧 Eugene 而家咧係好中意一種感覺，但係嗰種感覺咧係好外在嘅。而爹哋媽咪可以做多啲嘅咧，就係俾佢另外一種感覺，一種咧親子之間一種好親昵嗰種感覺，多啲俾佢感受一下。例如當佢起咗身嘅時候咧，你可以多啲去攬下佢，用自己身體大家一種交流嗰種溫度嗰種接觸。而爸爸媽媽對佢一種感覺咧，其實係溫暖而柔軟嘅。呢啲亦都係每一個小朋友咧一定喜歡嗰種感受嚟嘅。可南接受意見去改變，兩母子關係更進一步。個幾星期之後 ，Raymond 約可南再跟進一下情況。呢個就係我覺得同我仔有幾分似嘅啫。係啊，真係喎，我都覺得有啲似個嘴啊，啲都有啲似啊，相對係比較定嘅多。我哋而家真係翻屋企之前，跟住就喺門口嗰度數
1 2 3，跟住之後咧就開門咧，咁佢又好雀躍喎。過去嗰一個禮拜啦，基本上日日都有去公園咯，跟住係日朝早啊，佢可以玩到大學臨嚟啊，跟住之後翻到嚟佢又繼續 enjoy 喺屋企，即係翻屋企佢又好乖，翻到嚟佢又冇再大喊咯。因為每個小朋友都唔同，但係我好知道咧，就係如果我哋重複舊嘅方法咧，嗰個結果就一樣。所以我哋如果覺得個方法唔得咧，我哋就要轉新方法。不過我想聽翻就係入門口好扭計嘅情況裏邊咧，其實都好明顯已經改善咗、進步咗啦，係咪啊？我都覺我呢個好明顯啊。係啊。係咯。子文嘅父母都係上班族，不過近排工人姐姐放假返鄉下，爸爸 Billy 就唯有請假留喺屋企，同婆婆一齊照顧子文兩兄妹。唔知喺媽媽同婆婆眼中，子文係一個點樣嘅小朋友呢？好聰明嘅，好叻仔嘅，但係咧就性格就比較有個性啲，比較自我啲，唔係好聽大人講嘅，即係佢有佢自己意見，有時佢唔中意就唔中意㗎啦。好多時都要同佢角力啦，或者要同佢講道理啦。子文啊，聰明啊，幾聰明，教佢寫啲字，一教佢就識寫，寫得好靚添。不過佢係有陣時咧喐啲，佢又發脾氣啊，即係情緒比較波動啲。可能係而家即係又要學呢樣學嗰樣啊，壓力大啲啊，佢唔識講咯，可能。又到食飯時間啦，不過子文見啲餸唔係好啱胃口，開始發脾氣啦。佢因為冇瞓晏覺，所以狀態麻麻地啊。咁同埋咧，突然間諗起，我想食叉燒飯喎。即係你問點解唔知喎？佢突然間過嘢話我想食，但係咧佢就會堅持要食呢樣嘢㗎。你自己落去買啦。你自己落去買。冇啊，唔俾你啊！俾你買你自己唔買嘅喎。一係打有辦法，一係打電話去問媽媽。你想食啊？我唔係唔俾你食，咁你自己講咯。唔係樓啊有得食噶嘛，我咪俾個電話去媽咪，因為媽咪啱啱就嚟翻嚟啊嘛。咁我話你自己同媽咪講啦。唔該，幫我買叉燒飯啦。我想叉燒飯啊，媽咪。我聽唔到喎。你聽唔到啊嘛？叉燒飯啊！我聽唔清楚你講乜。叉燒飯。我買叉燒啊！媽媽問你啊，係咪啊？係啊。好啦。因為有個小朋友咧，成日黐多啲阿媽媽，咁所以咧阿媽媽會比較用啲唔係咁強硬嘅手法，令到佢即係不斷同佢講啊，或者玩啊，或者嘥 check 佢啊。咁但係咧，我就開頭咧比較惡咁鬧佢嘅。咁但係咧，我發覺越鬧咧冇用嘅，反而咧我覺得係有時等佢冷靜咗之後，咁咪再慢慢同佢講道理咯。等啊，終於等到媽咪買叉燒翻嚟。妹妹唔聲咁為食，哥哥捨唔捨得分俾你㗎？都有照顧妹妹嘅，有時又搭晒膊頭，又傾下偈，又話俾啲嘢食佢啊咁。但係有時咧就爭嘢咯，就要睇下妹妹啲嘢嚟爭啊。如果乖咧，就真係好乖嘅，可以好定啊，自己畫下畫啊，做功課。但係咧，如果一唔乖咧，尤其是唔夠瞓喎，我話你叫佢做乜，聽唔到嘅。耳仔咧真係好似有問題喎。我唔知點樣攞啊！咁咪攞緊咯。我唔知點樣啊！佢有少少唔識控制自己嘅，即係有時咧一啲好唔中意啊，或者做一啲佢唔想做嘅嘢咧，佢就開始咧有少少唔係好願意啊、敏陣啊，咁然之後咧就開始發脾氣啊、嗌啊，或者係成日話啊唔要爸爸、唔要媽媽啊，咁我哋其實已經聽慣咗啦。你再講啊 No， 唔該你。所以咧就整咗個懲罰區俾佢，如果叫幾次都唔聽咧，咁啊叫佢去企一企先，
咁但係企一企中間咧，一定要拉佢10至15分鐘。佢實係咧喺度嗌啊，又話唔中意邊個啊，唔中意我唔要你啊，依樣嗰樣啦。咁但係咧有時佢唔肯企㗎，咁要好惡咁對佢啊，佢至肯去企。佢越穩陣嗰段時間咧，越同佢講嘢咧，越冇用嘅。咁反而咧要等佢冷靜咗先，然之後慢慢至同佢講，佢至有用咯。咁但係依個過程咧，我哋用咗差唔多年幾2年，至用到呢個比較有用啲方法。哥哥啱唔啱啊？哥哥，妹妹一個性格咧好開朗嘅。佢就算見到有時阿哥哥咁咧，我哋喺佢隔離咧，間唔中都會同佢講，喂，咁樣你覺得點啊？倒翻轉問佢，咁佢都自己知唔啱嘅。但係當然啦，佢都有少少嘢學到阿哥哥嘅，但係我哋覺得接受到咯。你又對佢太 soft 咧，佢又好似唔係太聽；對佢太硬咧，就好似覺得對佢唔係咁好。咁所以咧，我只可以咁講，有時對佢咧要軟硬兼施咯。佢可以令到你好開心，但係倒翻轉咧可以令到你好激氣。咁我覺得呢個都算係冇辦法之中嘅辦法。你話完全令到佢冇脾氣、唔發脾氣，或者好咁根本冇乜可能，因為就算我大人都有啲脾氣啦。咁但係爭在你發還發，冷靜咗先，慢慢再講。1、2、3，好有耐性，好有耐力喎，係咪啊？解決咗啦。為咗了解同有效咁處理子文嘅情緒問題 ，Billy 兩父子就一齊參加咗一個兒童專注力課程，實行活學活用。子文初嚟我哋中心嘅時候咧，主要係因為佢有啲行為嘅問題啦。喺學校裏邊咧，老師就會投訴佢坐得唔係幾好啊，冇乜耐性，有時會嗌咁樣嘅。我哋中心透過好多唔同嘅遊戲啦，令到佢嗰個耐性同專注方面都有個提升。家長有耐性其實都好重要，譬如可能見到小朋友有啲嘢佢唔好合作，唔係好願意去做嘅時候，家長係要引導佢啦，俾個指示佢，同埋可能有啲嘢 set 清咗個界線，然後重複要求小朋友去做啲乜嘢嘢，咁變咗小朋友其實都係學習緊做緊個 modeling 嘅角色，透過家長都去學習自己有耐性咁樣咯。子文上完堂已經揾到問題嘅所在。我哋再揾嚟社工 Raymond 去到子文屋企睇下有咩辦法幫到佢哋。我見到呢度有把鉸剪喎，我可唔可以幫你攞啊？咁你可唔可以請我幫你攞啊？你講啊！你講得好清楚喎。嗱，當佢唔開心啦，你嘗試閱讀下佢情緒，你可以將咧佢嘅心情用你嗰把説話咧，其實講翻出嚟。個目的係咩咧？讓個小朋友咧，其實覺得你明佢個處境，即係譬如冇叉燒飯食，係啊，我知道好想食啊，係啊，有你就即刻食㗎啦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咁樣講，咁你將佢嘅期望啊、諗法啊，同佢傾先。好啦，傾咗一輪啦，入晒頭啦，係啊，我知你好想即刻有啊，不過而家未有住嘅，咁你可以而家食，或者你唔食住咯，係啦，咁你先再俾佢翻喺個限制裏邊，佢仲有咩可以俾佢揀嘅嘢？係啦，咁樣咧，咁可能佢又會容易啲嘅。譬如好嬲啊、好猛啊，你哋用個方法就係冷靜區啦。我哋當然睇個情緒變化啦。如果係好高漲咧，咁就冇啦，要等佢等一等啦。我翻嚟咧，我哋要回應就係個心情咯。係啊，爸爸知你好嬲，你好唔想入去嘅，爸爸知道嘅，我都唔想你入去嘅其實。但係你知道，如果你打人，你就要入去冷靜㗎啦。係啦，咁呢個規矩咧，一定要事先咧去定㗎喎。就唔好嗰一刻裏邊咧先定，即係哎呀咁又唔得喎，冷靜區咁樣咧，對於小朋友嚟講咧，其實係好唔公道嘅呢個世界，因為我都唔知原來我咁樣係有個咁嘅後果嘅原來，所以如果有一個咁明顯嘅方法嘅話咧，我哋就同佢有一個，即係當佢係好理智、好清楚嘅時候咧，就俾一個協議啊，咁可能就會幫到佢咧。當我自己好嬲嘅時候，我可能下次我就唔用打人嘅方法啦。跟住 Raymond 帶佢哋返中心，喺中心嘅遊戲室入面，透過遊戲可以睇到子文失望時候嘅反應同埋態度，從而對子文有更深入嘅了解。冇晒白。哎呀，白色冇晒啊！唔緊要。
好啊，你試下溝下。成個環境普遍嚟講都係富裕啲，咁所以小朋友咧係同以前早一代、早兩代咧話面對失望嘅機會真係少啲嘅。如果你要小朋友係學習失望咧，你先俾佢咧共鳴到嗰個情緒先，咁然後咧我哋先講咧即係而家個處境，再講佢個選擇。拜拜。我好相信你哋教咗子民教咗好多嘢。係，即係嗰種其實佢好有能力，其實面對好多處境嘅。咁另外咧就係我哋唔好急，咁樣慢慢咧同佢拖拉下咧，人嘅情緒就變翻理智㗎啦。因為細路仔佢想要嘅嘢，我哋又盡量急俾佢嘅話咧，咁佢就冇得自己去面對。有啲近啊嘛，近得呢個 ER 係飛起咗㗎。依排咧佢嘅脾氣係改善咗嘅。咁因為我哋都有跟翻阿 Raymond 教我哋嘅方法去做啦，咁譬如話都有踎低身啊，用佢嘅水平去同佢傾偈啊，或者係 read 下佢嗰個情緒啊，去解讀翻俾佢聽啊，感覺上大家真係有交流嘅，佢個心情都會跟住平和翻落嚟嘅，咁所以都幾好啊！我係第一下。好似阿 Raymond 咁講咧，就算係喺佢個角度嚟睇咧，即係你話啊，我知你好嬲啊，你點暫時好似覺得都唔係令到佢即刻可以平靜，咁但係至少唔會繼續上升啦。咁隔多陣，咁等佢慢慢平復咯。咁但係即係好似我諗都要需要時間啦，因為咧真係睇小朋友咧，即係其實係考大人耐性。